E13 IQ38出咗呢個咁嘅情況，咁咧就需要開唔到門啊！咁一陣開咗門之後咧，就需要更換呢個門掣嘅預計。而家呢個門掣，好，而家換咗，就閂門，就扭去一個掣，試一試睇下入唔入水。成功啦！而家開始有水入啦。咁佢而家開始洗緊轉緊啦。IQ38呢隻換個門掣呢度。